的親愛的，跟我不顧後果走了垃圾堆。親愛的親愛的，請你不要笨到強求請交稅。可以一隻老鼠做鄰居，不如一柱吊燈做情侶，隨便躺下去躺下去躺下每段記憶與畏懼，陪着我在溝渠，讓吻就吻最低溫的溝渠，如未能高飛，我們將最想要摧毀，當若無有星星，我們與星星躺在溝渠，被美麗世代拋棄別回去，如未能高飛，我們將最想要摧毀，當若無有星星，我們與星星。Thank you, BB。不如我哋睇睇究竟有幾多盞燈呢？嗱，total 咧就係有6位嘅導師咧係為 BB 撳咗燈嘅，當中咧師兄同埋阿譚哥咧都係出咗黃牌嘅噃。哇！好犀利啊！恭喜晒師兄，因為咧你雖然同阿譚哥咧都係有撳紅燈嘅，但係因為師兄係快少少噶，咁所以咧我哋 BB 咧就會直接進入咗你嘅歌組噶啦。其實佢喺我 list 度喺屋企寫，佢哋都係 second choice。係啊，即係我都好中意把聲，同埋頭先佢一出嚟一唱第一句，大家都咁樣嘅，咁即係證明係好入心咁，所以我覺得我要搶佢啦。咁不如我哋又問下原唱泳兒老師咧。其實我都想你喺我個組嘅，不過我冇紅燈啦，所以我點撳都撳唔到你過嚟啊！但係我覺得你唱呢隻歌係 good choice， 係有某啲嘅高音係可以再 fine tune 下嘅，係啦，你搞唔掂可以過嚟揾我。冇問題啊，好喎，唔該喎。已經係好開心喎，好招積咯喎，師兄已經去到。唔係招，即係互相幫忙啊嘛。哦，互相幫忙，恭喜晒！哇！人生第一次俾人搶，勁興奮咯！我望住啲燈係一盞一盞咁樣亮起嘅時候咧，我係好開心。